咁我哋嚟到嚟 page 3啦，會睇一睇就 Part B The Metal Reactivity Series B1 Reaction of Metals with Oxygen。我哋而家好實質地去睇一睇呢啲嘅金屬嘅化反應啦。咁啊嗱，下面呢個表咧就我哋一齊去睇一睇啦。雖然係好簡單啦，咁但係有啲重點咧就我都希望大家唔好遺漏嘅。咁我而家逐一去講解。嗱，首先第一個地方咧，我哋就要睇一睇呢條我哋叫做 Word Equation 嘅東西。嗱，咁就嗱好多時候咧，我哋表達一個化學反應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用一啲嘅equation 嘅形式去表達嘅。譬如咧喺呢度嚟講咧，我哋就譬如話 metal 同 oxygen 之間嘅 reaction 咧，其實都係會一般嚟講咧都係會產生個 metal oxide 嘅。咁我哋咧表達呢個過程嘅話咧，我哋就會咁樣去書寫啦，咁啦。當然啦，呢度呢個 metal 咧，其實就泛指係好多種唔同嘅金屬，因為我哋睇翻呢個 metal reactivity series 入邊嚟講咧，其實涉及嘅金屬真係好多。咁我唔通寫10幾條式喺度咩？咁不如我用一個簡單啲一條式嘅一個 general equation 咁嘅形式咧，去總結咗成個變化都好啦，係咪？咁所以咧嗱，大家要留意咯嚇。咁我哋咧就逢係咧就 metal 同 oxygen 嘅反應咧，都係會產生 metal oxide 嘅。咁你睇翻個 metal 係乜嘢啦？如果 metal 係 potassium， 咁我哋咪 potassium 加 oxygen 變咗做 potassium oxide 咯。如果 metal 係 sodium 嘅話，咁咪 sodium 加 oxygen 就變咗 sodium oxide 啦，如此類推，係咪？嗱咁啊呢個就講到嚟呢度先。好，另外第二樣嘢咧就請大家留意翻啦，係咪所有嘅金屬都能夠同個 oxygen 反應嘅咧？嗱呢度就睇落去咧就記住啦，其實並唔係㗎只係由 potassium 去到 mercury 咧先係能夠咧係 react with oxygen 啫。咁至於 silver 啦、platinum 同高咧就係they have no reaction with oxygen 㗎。咁所以咧嗱呢個嚟講咧就成日 MC 都會係考我哋呢樣嘢㗎。咁大家咧就避免咧就犯咗呢個錯誤啦咁即係原來係有啲例外嘅情況出現嘅。好啦，咁我哋跟住之後咧再睇下邊個表啦。嗱，下邊個表咧就有第三樣嘢要留意咧，我哋就要留意翻咧就係嗰個 color of flame 啦。嗱有啲活潑嘅金屬咧，一啲 reactive metals 咧就同 oxygen 反應咧係會產生有 burning 呢個情況㗎。譬如我哋話potassium 開始啦，至到嚟呢個叫 iron 咧都會產生 burning。咁 burning 咁就產生出嚟嗰啲 flame 咧就可能會有啲顏色啦。譬如 potassium 會有 lilac flame 啦 ，sodium 嘅話會有 golden yellow flame 啦 ，calcium 嘅話會有 black red flame。OK 咁iron 嘅話咧會有一啲 yellow sparks 嘅，係咪？咁其他嗰啲咧就通常都係一啲 bright white flame 嚟㗎。OK 冇乜特別嘅顏色。咁嗱，你唔知你有冇發現咧？頭呢3個嘅顏色咧，好似似曾相識。我哋係咪好似喺之前有一課咧，我哋講 flame test 嘅時候出現啊？係㗎啦，其實化學就係咁樣讀㗎啦。其實化學咧好多時候就憑呢啲顏色咧去辨認翻咧入邊又係啲咩化物質嚟。譬如我哋通常見到 lilac flame 咧，我哋就會聯想到 potassium 啦。golden yellow flame 咧就聯想到咧就 sodium 啦。black red flame 咧就聯想到 calcium， 如此類推咯，即係咁樣樣。咁而最後尾呢個 yellow sparks 咧，就其實就好似我哋成日講嗰啲燒焊嘅時候見到嗰啲現象嚟嘅即係咁樣樣。咁就大家可以聯想一下咧，就係當嗰個iron 咧 react with oxygen 嗰個情況會係點啦。好啦，而最後尾一點咧，我哋就會講一講咧，就係嗰個嘅 color of oxide。OK 嗱，咁我哋知道咧 metal 同 oxygen 反應一定會產生個 metal oxide 嘅。係咪？嗱，咁個 metal oxide 有啲係有顏色㗎，譬如鋅嘅話咧，佢係 yellow when hot、white when cold 嘅。OK 兩個唔同嘅溫度咧，會有兩種唔同嘅顏色喎。請大家留意咯。iron 就好啲 ，iron 就無論喺 hot 或者 cold 咧，都係得 black 呢種顏色嘅啫。嗱 lead 又麻煩啲啦，就 orange when hot、yellow when cold。OK，copper 咧就係 black。Mercury 咧就都係只係能夠得個 red 嘅啫。咁所以咧嗱，呢下邊呢5種嘅 metal oxide 就要請你留意下佢哋嘅顏色啦。上面呢5種咧就唔係話叫你唔留意，不過咧就比較簡單啲，因為佢哋通常嚟講咧都係啲 white 嘅 solid 嚟嘅咁所以咧就特別我哋咧會將嗰個注意力咧放咗喺呢度嘅。